哇！今日好熱鬧啊！喺呢個港珠澳大橋過嚟繁花里嘅朋友咧，就係多咗啊！熱鬧咗啊！咁住喺繁花里咧，應該好開心啊！好多熟悉嘅朋友啊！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個中山神灣繁花里啊！我今日咧就拍呢條片介紹，就係好多係嚟繁花里住啦，或者準備嚟繁花里住嘅人啦嘅朋友啦，都應該係好關注佢而家個社區嗰個商業個鋪頭嗰啲情況嘅。咁而家係好開心啊！有一間超市生活嘅超市喺應該4月底就會開張就喺呢個銷售中心嘅隔離呢度啊。咁我見佢哋而家已經係裝修得差唔多啊。佢話聽人講係4月底啦嚇。咁大家注意佢幾時開張啊？咁我今日咧其實咧就係想話係通知大家即係除咗呢個生活嘅超市之外咧，就行一行呢個商業大街啦，睇佢最近有咩新嘅鋪頭啦。咁好多過嚟呢邊買咗樓或者準備入嚟住嘅朋友咧，就係大家都知道有啲咩商鋪。咁今日咧係星期215號，閒日嚟㗎。咁閒日咧，佢而家個商鋪多咗，上嚟嘅人多咗，熱鬧咗啊！咁呢個係好事嚟㗎。咁其實繁花里配套又好方便咧，有港珠澳大橋嘅巴士啦，有直通巴士去太子荃灣嗰啲嘅地方啦，係嘛？咁去附近又有公交嘅巴士站啦，又有學校啦，對面又有行山嘅地方啦。咁呢個配套係非常之好。好啦，咁嗱，我哋樓下呢條街咧叫萬象街嚇。佢有啲鋪頭咧，可能今日咧就係冇開嘅。但係我掃佢嗰個鋪頭個名，大家都係知道有啲咩鋪頭嘅。有啲係今日星期2啊，有啲今日啱休息，有啲又開繼續開。咁我哋大家注意佢幾時有呢啲咁嘅鋪頭啦。佢而家咧就係嗰個有呢啲係中醫嗰啲鋪頭啦，遠洋休家係有遠洋我哋自己公司裏邊有啲服務啦咁呢度咧上邊咧就有呢個教育堂，呢度咧就有啲海鮮地方啦。呢度咧就有手打檸檬茶啦。呢度咧就係愛回家啦。愛回家大家試咗未啊？試完之後大家俾一啲意見喎。好，你有冇去食過啊？有啊，啱啱食完出嚟。哇，好嘢喎！你最中意食邊個餐啊？嗰啲奶茶嗰啲好。奶茶正啊！係咪用絲襪啊？係用絲襪沖出嚟㗎？我唔知係咪絲襪，但係就好有味道。係奶茶係嘛？我講少啫。奶茶幾好係嘛？係啊。哦，好啊，多謝大家嚇。快啲落嚟啦，唔係冇㗎啦。好啊。咁有啲咩夾店啦？又係裝修公司啦。地板屋啦。嗱，咁你喺樓下食嘢都係有呢啲嘅客家湯粉王。詳細我唔入去啦，大家知道有啲咁嘅鋪頭可以食到呢啲嘢。去個時間應該就係呢度冇貼時間。今日有啲咁嘅鋪頭。而家呢個裝修公司啦。呢個紅旗，呢個係啲手續，教人手續係啲有裝修公司啦嗰陣時整啲濕碎嘢，自己整嘅濕碎嘢度唔係方便啦。
哦，你哋係住到呢邊喎？Hello，係啊，呢邊係天氣。咁我就行埋嗰邊啦，因為嗰邊好似仲有個餐館啊，嗰個叫師傅嘅虎記餐館。咁啊行埋過嚟。咁啊，其實繁花越嚟越熱鬧啊！咁啊好多佢地下嘅鋪頭好多都未開晒嘅。咁呢個係都好多人喺裏邊食咯。我做啲咩咧？我行埋好似仲有一間飯店，行埋最後嗰度。咁啊呢度有啲咁嘅店鋪。好啦，咁係啦，呢個咧就有一個潮汕豬腳飯店喺度啊。咁樣係個潮汕豬腳飯。嗱，我自己本身都幾中意食豬腳飯嘅。咁啊喺呢個呢個咧就係繁花里嗰個辦事處啊。咁喺個辦事處隔離咧就係有呢個豬腳飯嘅。咁啊，如果大家想嚟食豬腳飯，都係呢一度都有一個選擇。請問你哋個營業時間幾點啊？請問你們的營業時間？是上午、下午都有。幾多點開始啊11點鐘有飯吃到1點半嘛。到5點半啦。1點半，然後5點半到7點半。到7點半，好，謝謝。上面的價格都是對的嗎？對。好，謝謝。好啦，咁啊，大家嚟食。好。拜拜。咁啊，嚟食豬腳飯啦，都可以啊。時間大家都知啦嚇。咁啊好啦，咁啊嗰度咧就係辦事處。咁啊，成條嗰個商業街都係兜完啦。咁啊，其實咧呢個繁花里比起之前咧之前咧就係我應該係舊年初經常過嚟嘅時間。前年啊。開始已經係旺咗好多啦，咁啊呢個人係多咗，好旺，周圍都見到香港人啦，即係我翻嚟嗰時個路徑都係香港過嚟嘅，搭車又係香港過嚟啊，咁所以咧仲見好多香港人，好方便啊，越住越開心，咁啊好啦。呢條片到呢度啦，咁啊主要就係話，而家咧我哋嗰個繁花里下邊咧有間叫生活嘅超市就會開噶啦，佢就話4月底啦嚇，咁大家注意可以開幕嘅時間啦，咁啊以後買嘢方便啲啦嚇，咁啊條街個最新嘅狀況update咗俾大家啦，咁啊大家咧就係關注要多啲關注我呢個頻道，關注跟住就係分享出去，要關注先，跟住分享出去，等多啲朋友知道，因為我會定時咁樣更新啊嘛，到時有咩新嘅鋪頭啊，大家都知啊，係嘛？好啦，多謝大家，多啲分享咁啊，先可以推動我拍多啲更新，多謝大家，咁啊到呢度啦，拜拜。